8個方法令到銀髮族瞓得更加好。Hello，大家好，我係 Jenny，歡迎嚟到 Jenny 嘅睡眠電台。我係睡眠顧問。你有冇發現呢？我哋年紀大咗之後呢，睡眠好似同以前唔一樣啦。以前呢，可能一瞓落去呢就好快瞓着啦，一覺瞓到天光。但係呢，而家可能夜晚好早就眼瞓，凌晨呢就好早醒，有時候甚至半夜呢都醒好幾次嘅喎。咁雖然我哋而家未到銀髮族啫，咁但係其實銀髮族呢都將來咧，其實都會有啲睡眠問題嘅。咁有啲長輩咧就會話：我係咪好老咧？所以就瞓得唔好咧？係咪好正常嘅咧？咁其實就唔一定嘅，唔一定要靠安眠藥。如果你自己亦都有呢種情況啦，又或者你發現你屋企嘅爸爸媽媽、爺爺嫲嫲最近呢都瞓得越嚟越唔好喎。咁今日呢條片咧就係為你而拍噶啦。咁其實咧，銀髮族雖然睡眠變差咗啦，但係好多時候咧都唔係淨係一個原因造成嘅。佢可能咧同你嘅生理時鐘嘅習慣改變有關啦，亦都可能同褪黑激素嘅分泌減少有關，亦都可能同日頭嘅小睡啊、咖啡因啊、光線啊、噪音或者床墊啦、慢性病啦、藥物啦，甚至一啲未被發現嘅睡眠障礙有關嘅。所以咧，今日我咧就會同大家分享8個方法，幫助銀髮族由今晚開始咧，慢慢可以瞓得更加安穩啦。咁呢啲方法咧就唔係要你或者唔係要你屋企嘅長輩咧一次過就做到完美嘅。你只需要咧揀頭一兩個最容易嘅開始先啦，然之後慢慢等身體重新揾翻睡眠嘅節奏。第一個方法，朝頭早一定要接觸自然光。咁自然光即係行出街啦。咁好多銀髮族呢，就發現啦，自己會越嚟越早瞓，亦都越嚟越早醒。其中一個原因呢，就係年紀大咗之後呢，其實佢嘅生理時鐘呢，可能會向前褪咗嘅喎。簡單啲嚟講呢，就係身體比以前更加早收到一個應該要瞓覺同埋應該要醒嘅信號。咁咧，亦都係有啲長輩可能係晚上8點至9點啦，已經係勁眼瞓，但係凌晨3、4點咧就醒咗啦。咁其實咧，又唔係話佢真係需要咁早瞓，又或者唔係故意要好早醒，而係佢個生理時鐘變咗啊。咁咧，要幫助身體時鐘穩定咧，最簡單嘅方法之一咧，就係朝頭早要接觸自然嘅陽光，咁即係咧去晨運啦。咁但係有啲長輩咧就係朝頭早4、5點去晨運，咁其實係唔得嘅，因為朝頭早4、5點去晨運咧，因為佢醒咗冇嘢做嘛，咁咪落街晨運咯。咁但係嗰時太陽都未出嚟，咁又未有陽光，咁所以咧就等天光，太陽出咗嚟咧就去晨運。咁亦都係可以幫助身體穩定嘅。咁朝頭早起身之後啦，如果未出街嘅話咧，就可以拉開個窗簾，坐喺窗邊嗰度食下早餐啊。如果咧身體情況許可咧，就去出去散步10至20分鐘。咁自然光咧就會話俾個大腦聽，而家係日頭。咁日頭嘅信號咧越嚟越清晰，夜晚咧嘅身體先至會比較容易知道，而家係晚上啦，準備瞓覺，可以準備瞓覺。咁如果長輩係唔方便外出嘅話咧，亦都可以盡量等令到早上嘅房間咧光猛啲喎。但係要記住咧，呢度係講緊早上嘅光喎，但係夜晚咧就係相反，夜晚咧就唔好咁光，因為夜晚太光嘅光咧就會令到個大腦覺得都仲未到瞓覺嘅時間。咁第二個方法啦，第二個方法係咩咧？就係下晝咧就要減少咖啡因啦。咁長輩好中意飲茶噶嘛，飲下午茶噶嘛，咁就唔好飲咁多啦。即係下晝就唔好再飲。咁好多人咧都知道咖啡因又或者咖啡啊、茶啊、能量飲品啊係會好影響睡眠嘅。但係有好多人都唔知咧，年紀大咗之後咧，新陳代謝嘅咖啡因嘅速度就可能會變得越嚟越慢啦。咁就即係話咧，其實後生嘅時候咧，下晝飲杯咖啡，夜晚你都可能仲瞓到，都可能冇乜嘢喎。咁但係咧，年紀大咗，同一杯咖啡去到晚上嘅時候咧，仲會好嚴重咁樣影響緊個大腦噶。咁咖啡因就大家都知啦，唔係淨係咖啡先有啦，濃茶啊、奶茶啊、可樂啊、朱古力啊、能量飲品啊，甚至咧一啲止痛藥咧要 check 下啦，都可能含有咖啡因嘅喎。咁所以咧，如果銀髮族晚上瞓得唔好嘅話咧，就可以先觀察一件事，下晝咧同埋夜晚有冇飲咖啡因嘅飲品咧？如果有咧，就將個咖啡因提到朝頭早，咁唔係唔俾你飲，你都可以飲茶嘅。咁朝頭早就去飲早茶咯。咁例如咧12點鐘之後咧，咁就避免再飲呢一個咖啡因嘅飲品，因為咧如果平時飲咗好多咖啡同埋濃茶咧嘅話，都唔建議突然之間完全停嘅，因為有啲人咧會停咗會頭痛啊、好攰啊、心情唔好。咁但係咧可以慢慢減少，例如一日飲2杯嘅，減到1杯半先咯。
如果本身飲到好濃嘅，咁咪唔好咁濃咯，溝多啲水先咯。原本下晝飲嘅就改到上晝飲啦。咁呢個方法呢，其實就唔會好激烈嘅。重點呢，就係等個身體慢慢去適應。咁第三個方法啦，就係日頭嘅小睡呢，唔好太耐。好多長輩咧都會瞓未用覺嘅喎，日頭小睡好常見嘅。咁尤其是如果前一晚瞓得唔好啦，又咁鬼早起身啦，咁日頭咧就好容易攰咯。咁但係咧，如果問題就係如果日頭瞓得太耐嘅話咧，夜晚身體嘅睡意咧就會俾自己用咗一啲嘅啦。咁咧你就可以想像成一個睡意嘅壓力。咁由朝頭早，即係其實叫做睡眠壓力啦。咁由朝頭早醒咗咧，開始睡意咧就會慢慢累積，去到晚上咧累積到一定嘅程度咧，身體就會比較容易入睡啦。但係如果日頭瞓咗好耐咧，咁嗰個睡眠壓力咧就會減少咗啦。其實個深層睡眠咧係有 quota 嘅，日頭用多咗個 quota，夜晚個 quota 咧就會少咗，即係拉上補下咁樣嘅啫。咁如果你日頭削弱咗呢個睡眠壓力嘅話咧，夜晚瞓上床嘅時候咧，咁個身體就冇咁想瞓啦。所以如果銀髮族夜晚想瞓得好嘅話咧，就要先調整日頭嘅小睡。咁其實咧，大人同細路同 BB 都係咁啦，即係你夜晚嘅睡眠其實係日頭同夜晚相輔相成嘅，唔係淨係要改夜晚嘅習慣咯。所以係日頭夜晚都一齊改咯。咁又唔係話完全唔俾你瞓，咁但係咧你就要控制個時間啦。試下咧將個小睡控制到20至30分鐘左右，咁就盡量唔好太近呢個傍晚啦。如果下晝4、5點先瞓一覺嘅話咧，咁夜晚就會難啲瞓覺。咁但係如果真係好攰啦，都可以短短咁休息一下嘅，但係就校鬧鐘啦，唔好俾個小睡咧變成一段好長好長嘅睡眠。第4點就係晚上要將個燈光調暗。睡眠咧就唔係你瞓上床嗰一刻先開始嘅，其實咧係由晚上個燈光開始變暗咧，就要開始慢慢準備噶啦。咁我哋個大腦咧係好聰明嘅，佢會根據咧光線嘅判斷下而家究竟係日頭定係夜晚咧。如果你晚上嘅燈光好光嘅，白光燈嘅，電視好光嘅，手機好光嘅，大腦咧都會收到個信號，就係而家要保持清醒。咁所以咧，如果銀髮族咧晚上瞓得唔好嘅話咧，試下喺睡前嘅1個小時，將屋企嘅燈光調暗啦，即係改做黃燈啊，唔好開咁刺眼嘅白光燈，用啲暖色嘅小燈啊、床頭嘅燈啊，令到個慢慢令到個環境安靜落嚟。手機啊、電視啊都要留意喎。有好多人瞓覺之前咧睇手機啊、碌手機，以為咧好似好放鬆咁樣啦。但係如果睇啲內容咧太刺激，又或者熒幕咧太光亮嘅話咧，個大腦反而係停唔到落嚟噶。如果真係想睇嘅話咧，就可以選擇一啲比較輕鬆啊、唔刺激嘅內容，都可以將亮度咧調低啲啦。咁但係都要留意保持眼睛健康啊，又唔好太低。咁最理想呢，就係瞓覺前咧留一段安靜嘅時間，俾個身體知道呢一日咧要慢慢結束啦。第五個方法就係打造一個黑暗、涼爽、安靜嘅睡房。銀髮族嘅睡眠咧，其實係比較容易被打斷嘅，有少少光啊、少少聲音啊、少少溫度唔舒適咧，都可能令到個人好鬼醒噶。所以咧，睡房嘅環境係好重要嘅。第一，光線要暗啦。如果出邊係有街燈嘅，咁就可以用遮光窗簾遮到佢好黑。因為有陣時咧，雖然係夜晚啦，咁但係對面屋啊、對面樓啊都係勁光噶嘛，所以咧就一定要用遮光嘅窗簾。如果咧間房裏面有啲電子鐘啊、充電器啊、有啲燈仔啊，你都可以盡量遮住或者拎開佢嘅。第二咧，房間嘅溫度咧要舒適，咁唔好太熱喎，太熱其實係好影響睡眠。太熱咧就會容易出汗啦、翻身啦、醒啦；太凍咧亦都會身體繃緊，所以咧真係要有啲好適合嘅唔同厚薄嘅被啦，咁睡衣同埋房間溫度咧都要好好咁樣調節。第三啊，聲音就要安靜啦。咁如果出邊好嘈咧，你就可以考慮戴耳塞啦、白噪音機，又或者將個窗閂咗佢啦。第四咧就係床墊同埋枕頭要合適喎。咁其實好多長輩咧，亦都好多年冇換過床墊噶啦，床墊都凹晒啦，又或者枕頭咧都唔適合個頸椎，結果咧就唔係瞓得唔好咁簡單啊，仲要瞓醒之後咧腰酸背痛啦，膊頭又唔舒服啦。咁如果長輩成日都話瞓醒腰酸背痛嘅話咧，咁可以留意下佢張床褥係咪要換啊？換咗張床褥同埋換咗個枕頭，去試翻個啱翻佢而家嘅枕頭。咁有啲市面上有啲而家有啲新嗰啲 AI 嘅枕頭咧。咁好似好勁喎，即係你可以幫你 check 到你嘅睡眠質素啊，幾時瞓咗幾時未瞓啊。但係嗰啲 AI 枕頭咧，我留意到又有啲咧，咁唔係全部啦，有啲咧係即係得一個 size 嘅喎，即係你唔可以為咗去 check 你自己嘅睡眠資料啦，而去令你條頸去就個枕頭，而係應該個枕頭就你條頸，咁個個人條頸都唔同噶嘛，係啦，咁所以咧就一定要一個舒適感覺安全、被支持嘅環境啦。咁第六個方法啦，去到第六個方法啦，終於留意
身體發出嘅睡眠警號。咁有啲銀髮族呢，瞓得唔好呢，就唔係淨係習慣嘅問題喎，亦都可能係身體有一啲睡眠障礙仲未被發現，例如一啲呼吸中止，例如一啲睡眠呼吸中止嘅症狀啦，即係譬如睡眠窒息啊。咁呢個時候呢，一定要睇醫生檢查。如果長輩呢瞓覺嘅時候呢，好大聲扯鼻鼾呢，瞓到一半突然之間好似停咗呼吸，但係突然之間又喘氣醒咗呢，朝頭早有口乾啊、頭痛啊、日頭好攰、好想瞓啦，呢啲呢都一定要留意啦。因為呢，睡眠窒息呢唔係好似普通扯鼻鼾咁簡單，普通扯鼻鼾冇睡眠窒息嘅話呢係唔緊要嘅，因為鼻鼾係唔係病嚟嘅。咁但係呢，睡眠窒息呢就一定要去醫㗎，因為呢就會缺氧，其實係缺氧，會令到你成個腦呢都缺氧。咁佢咧會令到你嘅睡眠一直被打斷啦，身體同埋大腦咧可能成晚都冇休息得好喎。另外一個常見嘅症狀咧就係不靈腿症候群啦。咩叫不靈腿症候群咧？即係隻腳好唔安寧，係咁喐啊。咁嗰啲人咧晚上瞓低咗嘅時候咧，隻腳咧會有啲唔舒服嘅感覺啊，好似好痕啊、好酸啊、好麻、好想喐啊。一喐咧就會好啲喎，但係一停咧又唔舒服啦。咁樣咧就會影響呢個入睡同埋睡眠嘅品質。仲有啲人咧瞓覺嘅時候咧就會有啲周期性嘅肢體抽動啦，隻腳咧不自覺咁樣喐嚟喐去，但係自己未必知嘅。咁睡眠咧都係一直被打斷㗎。如果咧有呢啲情況咧，千祈唔好覺得自己用意志力捱過去就算，亦都唔好淨係覺得老人家瞓得唔好係好正常，其實唔係，老人家係都可以瞓得好。咁咧呢啲情況咧就一定要去睇醫生啦，又或者去揾一啲醫院去評估一下真正嘅狀態，咁揾到真正嘅原因咧，先至能夠真正咁去改善啦。咁第7個方法咧就係檢查下有冇一啲慢性病同埋藥物嘅影響。銀髮族瞓得唔好咧，成日都係會同身體狀況有關嘅，譬如夜尿啊、高血壓啊、糖尿病、心臟病、慢性疼痛啦、胃酸倒流啦、憂鬱啦、焦慮啦，都可能影響睡眠啊。得閒就要，如果你唔係同屋企嘅長輩一齊住咧，就係要多啲關心下佢哋啊。咁佢哋咧其實唔係唔想瞓啊，其實佢哋好想瞓，但係個身體唔舒服，又痛醒啦，又喘醒啦，又成日屙夜尿啦，又心悸啦，又有啲又可能唔係長輩，即係中年啦，就更年期啦。咁呢啲咧都會令到個睡眠咧變得好碎片化嘅。另外咧，藥物亦都好影響睡眠嘅喎。有啲藥物會令到我哋眼瞓，咁大家都知啦。咁有啲抑鬱嘅，有啲藥物咧，其實就會令到我哋瞓唔到嘅喎。例如啲抗抑鬱嘅藥啦，類固醇啊、利尿劑啊，咁有啲真係會令到佢更加難入睡。咁如果咧，突然之間有一日個長輩同你講，我瞓得好差啊，好唔好啊？係突然之間嘅喎，咁你可以諗翻啦，你可以問下佢，你最近有冇食一啲新藥啊？有冇改變藥嘅劑量啊？有冇食咗一啲新嘅保健品啊？夜晚有冇食咗一啲會利尿嘅藥，令到夜尿增加呢？咁呢啲問題咧都好值得同醫生去討論嘅，但係就千祈唔好自己停藥，一定要問醫生，尤其是係長期病嘅藥，唔可以自己停，唔可以自己停。咁你可以做到嘅咧，就係將長輩啦，同埋所有食緊嘅藥啊、保健品啊、非處方嘅藥物咧整理好，帶俾佢醫生睇下。咁第8個方法啦，最後一個方法啦，就係要唔好長期依賴助眠嘅藥物，先揾出原因，即係唔好長期依賴安眠藥啦。因為咧安眠藥咧食得多咧，其實會加重呢個如果有阿茲海默症嘅咧就加重啦。咁如果冇嘅話咧，其實佢會令到腦部嘅澱粉樣蛋白更加積聚，更加容易高風險去將來患呢個阿茲海默症嘅。咁有時候咧，短期服用呢啲藥物咧，係醫生指導之下咧係有幫助嘅。咁但係咧長期如果自己去配藥啊，自己去買嚟食啊，自己加份量啊，又或者係自己去揾啲非處方嘅助眠藥啦，就一定要更加小心啦。因為咧呢啲藥物咧會帶嚟咧日頭昏沉啦，又會加重呢個跌倒嘅風險啦，記憶力又會影響啦。對銀髮族嚟講咧，風險係好高好高，所以瞓得唔好嘅時候咧，唔好淨係問食啲咩可以瞓呢，而係要問翻前一步嗰一個問題：點解我瞓得唔好呢？係咪太早瞓？係咪日頭瞓得太耐？夜晚係咪飲咗咖啡因？係咪間房太光、太熱、太嘈？係咪有慢性病嘅影響？係咪有藥物嘅副作用？會唔會有機會有睡眠窒息症呢？係咪好大壓力呢？要揾出背後嘅原因呢？方法
先至會更加準確嘅。咁有啲人咧就係需要調整個生活習慣啦，有啲咧就係要改善睡眠環境啦，有啲咧就係要處理慢性病，有啲咧就真係要去醫院做一個全套嘅睡眠檢查喎。咁亦都有啲人真係有需要去醫生處方一啲安眠藥嘅。咁有問題嘅時候咧，就唔好靠自己意志力捱過啦。咁因為咧銀髮族瞓得好咧就係好重要嘅事，瞓唔好咧就發脾氣啊，又或者係身體健康出現問題啦。咁所以咧今日呢8個方法咧，我好簡單好快咁樣同大家重新簡單咁樣整理一次。第一，朝頭早接觸自然光，幫助身體校準個生理時鐘。第二咧，下晝之後減少咖啡因，尤其是咖啡啊、濃茶啊、奶茶。第三咧，日頭嘅小睡咧唔好瞓咁耐喎，避免晚上嘅睡意被偷走。第四咧，就係夜晚要將個燈光調暗，等個大腦知道要休息啦。第五咧，就要保持房間黑暗啊、涼爽啊，床褥床墊枕頭都要合適，可以用白噪音。咁第六咧，就係留意有冇打鼻鼾啊、喘氣喘到醒啊、隻腳唔舒服嗰啲睡眠障礙嘅信號。第七咧，就係檢查慢性病藥物同埋保健品係咪有影響睡眠啦。第八咧，就係唔好太長期依賴助眠嘅藥物，先揾出真正原因。因為咧連醫生都係咁樣講噶。助眠嘅藥物咧，譬如安眠藥咧，唔係真係幫你長期食嘅，即係有啲時候有啲突發嘅嘢，醫生處方安眠藥係好嘅，但係亦都盡量咧，我哋個唔想食咁多藥嘅時候咧，就試下由環境入手先，由環境入手，但係都係嗰一句唔好停藥。咁我哋改善咗，就再慢慢諮詢醫生睇下可唔可以減少嘅藥啦。咁如果咧你係銀髮族嘅話咧，我就想同你講，瞓得好咧唔係你嘅錯嚟噶，因為咧年紀大咗啦，身體節奏係會變嘅，睡眠都會變。但係咧咁樣亦都唔代表你要一直咁樣忍受落去嘅喎。因為咧，只要一步一步咁調整咧，好多嘅睡眠咧都可以慢慢改善嘅。如果你係照顧爸爸媽媽、爺爺嫲嫲嘅人咧，我都係會想同你講，當長輩話瞓得唔好嘅時候咧，你就唔好淨係叫佢早啲瞓啊，唔好諗咁多啊。咁你可以陪佢一齊觀察，睇下佢有冇日間有冇頭先我所講嘅做上面嘅嘢咯。咁咧，有時候咧，真正嘅陪伴咧，就唔係純粹俾個建議佢，而係幫助佢一齊揾出佢身體正在發出嘅信號。咁睡眠咧，其實咧唔係後生嘅人咧先至需要重視噶。咁銀髮族瞓得好咧，日頭先有精神，先至會有更加好嘅心情啦。咁唔需要一次過全部改變晒嘅，先揀一個最簡單嘅方法開始，例如聽朝早起身拉開個窗簾啦，好容易啦，係人都做到啦。咁或者晏晝飲少一杯濃茶啦。飲少啲啦，又唔係話唔俾你飲，即係飲少啲。夜晚又調暗啲啦，咁呢啲咧都係一啲好細嘅改變，但係會慢慢話俾個身體知，日頭就日頭，夜晚就夜晚。咁我希望呢條片可以幫助到大家啦。咁如果有需要嘅話咧，可以揾我去諮詢一下。我有一個6星期嘅寧靜睡眠 program 嘅，係適合0至120歲嘅人都可以幫助去調整睡眠嘅 BB 睡眠啊，老人家嘅睡眠咧我都可以幫助調整。咁我運用嘅方法咧都係一啲科學實證嘅方法嚟嘅。咁亦都有好多唔同嘅方法啊，包括整理成個腸臟嘅狀態啦，又或者係由生活習慣入手啊，又或者係一啲香薰嘅療法啊咁樣。咁大家咧都祝願大家今晚同你愛嘅人咧都可以瞓得安穩一啲，聽日醒咗咧身體亦都會輕鬆好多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記得 subscribe 我條片 ，like 我條片，然之後 share 呢條片俾你身邊嘅銀髮族睇下啦。咁因為銀髮族咧佢哋而家都係好中意睇 YouTube 嘅，你 send 俾佢就得噶啦。多謝晒大家嘅時間，記得 subscribe 我啦，拜拜。Sweet lady Jessica, close your eyes. Stars are dancing in the skies. Mommy Jenny's here with you. Dreams so lovely, dreams so